用水幫倉鼠沖涼係咪禁忌呢？倉鼠唔碌沙沖涼又有冇問題呢？睇下今集就可以知多啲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倉鼠細細隻又長時間喺籠入面生活，其實有冇需要沖涼呢？今集就等我哋解答呢個超多人問嘅問題啦。喺開始之前，不如大家首先留言話俾我哋知，你哋認為倉鼠使唔使沖涼呢？今集就一齊睇下倉鼠沖涼嘅 Do's and Don'ts 啦。去片。倉鼠其實係好乾淨嘅動物，佢哋會用自己嘅口水清潔身體，分分鐘仲乾淨過我哋幫佢沖噶。不過佢哋除咗用口水清潔之外，仲中意碌沙清潔身體，所以個結論就係倉鼠係需要沖涼噶。雖然佢哋係要沖涼，但係千祈唔好用水沖涼啊！第一個唔可以用水沖涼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天生怕水啦。倉鼠天生怕水，除非有危險，一定要落水逃走。如果唔係，就算係野生嘅鼠鼠都唔會特登落水。喺充滿水嘅地方，佢哋會覺得好大壓力噶。第二個唔可以用水沖涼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會好易凍親啦。倉鼠對聲音好敏感，用水沖完涼再用風筒吹乾佢嘅話，佢可能會俾個風筒嘅熱風同埋啲聲嚇親。但係唔吹乾佢，佢又會好易冷親，所以係唔適合用水幫佢哋沖涼噶。第三個唔可以用水沖涼嘅原因就係因為水分會洗咗佢哋嘅油脂啦。倉鼠會分泌油脂保護皮膚，以防細菌感染。如果用水洗走咗佢哋啲油脂，皮膚表面變到好乾，就有可能會甩皮，甚至有病毒感染噶啦。不過咁樣，其實都有一個情況係可以用水嘅，就係當鼠鼠屁屁或者小便嘅位置太污糟，咁就可以用一塊 BB 濕紙巾或者動物專用嘅濕紙巾幫佢抹乾淨。因為排便器官如果長期都污糟，可能會令佢哋感染細菌，所以適當用少少水幫佢哋清潔下係 OK 噶。尤其係年老嘅鼠鼠，佢哋好多時已經冇氣力、冇精神清潔自己，咁就需要我哋幫手啦。用濕紙巾抹完之後，記住再用乾紙巾印翻乾佢啲毛毛啊！咁唔用水沖涼嘅話，係咪即係有得鼠鼠自己碌沙就夠乾淨呢？冇錯，倉鼠淨係碌沙就夠噶啦。乾爽嘅沙粒可以幫鼠鼠清除毛毛嘅油脂同埋污垢，不過碌沙都要碌得啱先至得。我哋而家就講下俾鼠鼠碌沙要注意啲咩啦。第一樣要注意嘅就係要揀粗幼適中嘅沙啦。市面上有好多倉鼠沖涼沙款式，但係喺揀沙嘅時候，我哋要留意啲沙會唔會太粗或者太幼。太粗嘅沙有機會整傷鼠鼠皮膚，例如貓砂呢啲就太粗糙，唔啱鼠鼠用啦。但係如果啲沙太幼身，又可能會影響鼠鼠嘅氣管。喺西方國家，好多人話可以用龍貓用嘅火山灰沖涼粉，因為夠幼細又天然。不過我哋就覺得沖涼粉太大層。我哋以前曾經養過龍貓，當佢哋一用沖涼粉，啲粉都會飄到一屋都係，同爽身粉冇乜分別，所以我哋唔係太建議大家用龍貓專用嘅沖涼粉㗎。第二樣要注意嘅就係要揀無添加嘅沙啦。有啲沖涼沙加咗人工香料，啲香味有可能會令倉鼠敏感，所以揀冇味嘅沙就會安全啲啦。第三樣要注意嘅就係要揀成分安全嘅沙啦。有啲沙會加咗滑石粉，如果滑石粉品質唔好，就有可能會含有石棉，鼠鼠長期吸入啲粉就會有機會生 cancer 噶啦，所以唔好揀呢類沖涼粉就會安心啲啦。另外有啲人會揀用爬蟲類專用嘅沙漠沙，呢啲沙主要用泥土製成，等倉鼠可以模仿野外泥土挖掘。我哋嘅 Cookie 同 Donut 都係用緊沙漠沙，沙粒粗度適中，但係要留意，如果想用沙漠沙，記住揀一隻冇加鈣嘅沙，因為加咗鈣嘅沙溝咗水會變到石頭咁硬，撳都撳唔散。如果鼠鼠吞咗啲溝咗水嘅沙，就有可能會塞住佢哋條腸噶啦。第四樣要注意嘅就係揀一個適合嘅器皿放沙啦。有啲人會中意用一個高身嘅碗放啲沙俾鼠鼠碌，但係冇遮冇掩，啲鼠鼠可能會唔中意，而且啲沙飛到成個籠都係，會增加佢吸入沙塵嘅機會，所以我哋會建議揀一個有蓋嘅盒仔放沙，咁鼠鼠喺入面就會有安全感，而且又唔會飛咁多沙出嚟啦。好啦，依家就嚟個 Q&A 解答下關於倉鼠沙常見嘅問題啦。第一條問題，倉鼠好中意喺啲沙度去廁所，咁佢哋再碌啲沙，咪反而仲污糟咗咯。倉鼠尤其熊仔鼠的確係好中意喺啲沙度去廁所嘅，不過佢哋通常都係喺個沙盒嘅角落頭或者邊邊去廁所，而佢哋碌沙通常都喺個盒中間碌，所以都唔會黐到太多尿嘅。倉鼠其實有個特性㗎，就係佢哋好中意自己嘅氣味，所以佢哋根本唔會介意啲尿黐翻落自己個身度。如果真係擔心污糟嘅話，我哋會建議大家買個大啲嘅沙盒俾鼠鼠，咁佢哋就會減少啲機會碌到啲尿啦。
第二條問題，如果倉鼠唔中意碌沙，咁點算好啊？其實1線、3線同老公公鼠呢啲細鼠係比熊仔鼠中意碌沙㗎，好多熊仔鼠甚至碌都唔會碌添。如果你隻鼠鼠唔碌沙，而你又想幫佢清潔嘅話，你可以用手攞啲沙直接搽喺佢嘅身上面，咁樣一樣可以索走鼠鼠身上面嘅油同埋污糟嘢㗎。如果大家仲有其他問題想問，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，我哋會揀啲問題喺下一條長影片答返大家㗎。如果想知多啲倉鼠嘅小知識，例如點抱倉鼠先最好嘅話，歡迎撳呢度睇下㗎。鍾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